你兩個喺度做咩啊？叫你查失槍，你係查字典？喂，阿頭啊，佢今日冇功課交，成日都翻唔到入課室，碌杉咁樣操場度拍棋。你要入課室查嘅咩？唔入課室可以查嘅啫嘛。如果我再冇功課交，學校門口都入唔到㗎。嗰陣真係查碌杉啊！喂，呢條數你識唔識計啊？幫手嚟睇下。呢啲三角關係我唔識啊！哇！阿頭，你初初叫我接呢單 case 嘅時候態度唔係咁嘅喎。唔係啊，佢不嬲都係。不嬲都係咁嘅，你聽到佢講啦，講咗好聲好氣氹你入局嘅啫。係啊，頭，不如睇下出邊啲師兄邊個識做，又嚟幫手做佢啊！你都白痴嘅，咁咪即係揚晒出去。你有冇話俾你聽？你快啲搞掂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用鉸剪腳嚟夾爆你個頭。咩腳啊？凌空飛起嗰挺鉸剪腳一夾就夾爆你個頭啊！鉸剪腳啊，驚未？好驚啊！哼！鉸剪腳，你話笑死唔笑死啊？係啊，佢以前真係好勁㗎，以前咋係嘛？一個打廿個，打廿架飛機有佢份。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去死啊爸？